歌劇院觀賞大反台日嘅第7場公演。好多謝你今日咁熱烈嘅反應，多謝晒你哋所有人。喺度要咗大家少少時間，如果急尿嗰啲要忍一忍，因為都好多嘢要講。首先依出舞台劇唔止我哋3個嘅，我哋仲有好多人喺幕後幫手嘅。多謝晒你哋。咁我真係好想逐一講我哋嘅名出嚟，但係你都知好長啦，所以都係照舊嗰句啦。你哋搭車嘅時候打開本長項，自己對住個長項嗰度拍手啦 ，OK？ 咁但係特別每場都抽少少人想多謝嘅。今場好多謝影像導演阿滔同埋 Jonathan， 多謝你哋。另外多謝動畫設計嘅 Sid 同埋 Naomi， 仲有多謝影像設計嘅 Danny 今日都有嚟睇下。Danny 多謝晒你，辛苦晒你，真係好辛苦喎。因為舉個例啊，佢負責好多片啦，譬如最尾嗰條片，即係好多相啦，跟住俾咗佢啦，跟住我嗰一日又話唔得，第5張要掉落第7張啦，第7張掉落第8張啦，第8張都係唔要，跟住又試翻一張，改咗好多轉，真係辛苦晒你 Danny， 唔該晒你。同埋片頭啊，啲好型嗰啲咧都係佢剪嘅。仲有好慘，佢拍咗一個好靚嘅 MV， 但係因為嗰個歌手咧本身唔係好受歡迎。所以啲 view 數就好慘淡，得幾千個 view 咁你得閒幫下佢手都睇下，真係好靚，拍得係我咁多首歌以嚟最靚嘅一個 MV， 多謝晒你 Danny， 多謝晒。反台個 MV， 你可以照睇，而家熄咗聲㗎啦 ，OK， 冇所謂嘅。咁跟住仲要多謝呢個 show 嘅2位監製啦，包括身兼 PM 嘅 Bobo， 多謝你。另外就係 Vivian 都好多謝你。另外仲要真係好多人多謝。首先呢度咧首先多謝埋呢個咧好重要嘅都，就係我哋呢個 show 嘅 sponsor 真係有 sponsor， 冇錯嘅 Les Cafe 啊，真係椰子咖啡 OK。有一個好強烈嘅原因，你哋真係唔飲都買下咁樣 sponsor 下就係啦。揾到一個 sponsor 咧，願意聽我喺度噏話，喂，可唔可以將你個 logo 咧縮到好細咁擺落去咧？你放心，冇人會發現嘅。開 show 先發現，咁佢真係行。咁你翻去真係出咗嘅個 logo 喺我 IG Facebook， 你揾翻啲 poster 咧就會放大落個椰子嗰度咧，你就會發現嗰個 logo 㗎啦。咁如果發現到喺嗰度留個言啦嚇，多謝佢。雖然你哋好奸嘅，我話要海報咧，你哋揀啲最靚嗰啲咧。今場贏勝出嘅人咧，經過我哋內部嘅退庭商議之外啦 ，H25、26 stores 嘅喺下邊嘅 ，H25、26邊位請你企起身，你係得到一份小禮物嘅。talk show 都會有傳統同啲觀眾讀者影相，但係因為嗰個撲街疫情咧就停咗幾年，咁而家好翻啦。我今年突然間就諗下，不如都恢復翻啦，因為等大家有個留念啊嘛。咁所以咧就一陣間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喺出邊 backdrop 嗰度等，排下佢就會叫咗你落去等嘅，咁係真嘅，唔係呃人嘅 OK。咁但係有2個規條，第一咧就係我要戴口罩，因為我都驚自己病之後出唔到，另外就係要光速影，因為比較多人，咁所以一陣間大家當佢澳牛食嘢咁，一食完就走，一食完就走，一食完就走。我哋係比較冇禮貌，但係你希望知道佢內心係有禮貌嘅，希望你哋唔好介意。但係唔想影可以唔影嘅，好嘅，想影係可以去留念，因為即係隨時唔知我死先定你死先，我互相有個留念啦，好嘅。咁仲有就係講多2樣啫，真係。第一咧就係我哋而家開始都會影下啲觀眾相同埋 video， 有機會會 post social media 嘅。
咁一般唔會問大家，但係自從發生咗 Coldplay 事件之後咧，就決定提一提大家，如果你萬一係有少少原因啦，我唔理你嘅原因啦，你可以 send 你嘅座位編號去到 blood@lamyhit.com， 個 blood 即係一滴血嗰個 blood@lamyhit.com。我聽日轉咗 Coldplay 多 ，Coldplay@lamyhit.com 唔該 ，Vivian。咁你寫唔使寫原因 ，OK， 明㗎啦。我最後就係好希望大家陪我哋一齊影多張相啊！仲有我要好多謝我身旁嘅呢兩位咁出色嘅演員，真經導演。因為我見到，即係你知道我啦，成日反正點樣擺個運動一啲作品其實係假嘅，好多台前幕後幫手，然之後佢哋兩個係其中兩個非常勞苦功高嘅導演兼演員，冇佢哋根本冇呢場 show 嘅，所以大家幫我大力啲再大力啲幫我。咁我哋最後咧，因為頭先影咗張圖咗啊，所以希望大家揾個專業嘅攝影師力高出嚟幫我哋影翻幅大合照。咁呢兩張大合照之後咧，就會喺一個另外一條 link 嗰度會大家而家抄低佢咯。photo.lamyhit.com 好易啫，係咪？上 photo.lamyhit.com 可以 download 翻自己個場數嘅第7場嗰張啊，唔好 download 咗人哋嗰啲場數啊！好啦，真係我都好長氣啊！每一日都講嘅時候好驚，同埋急口令咁，我好驚阻住同事收工，所以亦都驚你急了。最後多謝大家，今日。